大家好，我係 TK， 今日咧我哋又會嚟拍 Rivals 啦。咁咧 Rivals 咧出現咗一個新嘅模式，就係呢個骰仔。我咧就可以先試下玩，聽講咧佢係睇你嘅運氣好唔好噶喎，即係靠運氣嘅一個模式。透過轉動嗰啲骰仔咧，去決定你用咩武器。我就睇下我嘅運氣好唔好。首先就揀競資場最基礎嘅一個。劍齒希望抽到十字弓或者狙擊槍。哇！榴彈炮，課金武器嚟嘅喎，咁正嘅嘢，見到你啦！哇！乒乓根啊，掛咗 mini 根啊佢 ！Oh my god！佢啲運氣，抽骰仔，練刀 ！Oh my god！ 可唔可以俾啲有用嘅嘢我咧？哇 ！No！ 可唔可以俾啲有用啲嘅嘢我咧？佢呢個好少躲藏點嘅喎，俾啲位置我匿埋得唔得啊？抽一啲好啲嘅嘢。哇！呢個好嘅喎。見到你啦，唔好再用狙擊槍玩我。喲！哦，佢直接跌咗落街死咗。Grab hook 有冇得 grab 上去㗎？冇得喎，真係冇。哎，唔係捉呢度啊！醫療包可以留住。吓？俾啲咁嘅嘢我。佢咁樣點樣捉到我㗎 ？Oh my god！ 我嘅運氣啊，又係。哎！哇！你攞外殼槍擋子彈先。Yes， 呢個好嘢嚟喎，散彈槍 OK 啊，呢個又係課金武器。佢嘅外殼槍 ，Oh my god， 破盾嘅。我做一個技術，跳落嚟嘅時候打，哇 ，sorry， 還好，刀子 ，yes， 哇，哇，佢自己跌咗落街死咗。我啱啱抽到一個超好嘅刀子，玻璃碎片，秒殺嘅，唔係秒殺，佢唔屬於秒殺。Yes，assault rifle 最基礎嘅嘢。哇！呢個超級無敵爛嘅。哇！ Oh my god！佢
哇！好彩我嘅 assault rifle 夠勁啫，你就 keep 住俾我 assault rifle 夠啦。榴彈炮。Yes！ 呢個秒殺嘅玻璃槍，喲吼！秒殺嘅玻璃槍，呢個係我第2次抽到，因為之前玩過呢個模式，就匿埋喺度，匿埋喺度，直到抽到我中意嘅武器為止。Paintball gun。哇！戰門斧 ，Oh my God！ 我唔信，啊唔係搞錯咗添 ，Oh my God！ 我可以玩下2v2都好，搞錯咗。希望俾個戰場而家係一個好受歡迎嘅地圖嚟嘅，熱門戰場 yes， 揀返最普通嘅，定咗一個最強組合啦。話對手用咩啊？槍刃。人呢？掛機啊！我最憎係閃光槍噶啦，雖然我自己都唔中意。Yes， 完美。喲吼！果然係我嘅準度比較準。今次直接去佢哋後面偷襲。好似有人用 sniper 喎。哇！你幾時掉咗過嚟㗎吓？哦，真係啊！個人呢 ？Hello！ 哇，兩個都冇中。Oh my god！ 連續射5個子彈冇中。Oh my god！ 喺裏面啊嘛，好。喲呵，今次終於死啦！人哋用 RPG 啊，我嘅隊友 RPG 冇用喎，喺個嘅戰場咁大。哇！你啊，真係離晒大譜。你係咪知道我用武士刀啊？好似掉咗啲咩入嚟咁。另一位人呢 ？Hello， 你見唔見到我喺你後面啊？哇！我嘅隊友用刀子。個人呢又去咗邊啊？同我玩躲貓貓啊！其實你唔使躲㗎，因為我哋嘅血量比你多。喲吼！我個隊友都幾勁啊，雖然係53 level 嘅。喂！哇！小心 RPG。喺度自己喺度玩緊 RPG 嘅先生喺邊啊？哦，喺度啊嘛！喂，偷襲我，4-0，關鍵比分。
都唔關鍵。我預判咗你嘅預判啊！哇！我個隊友咁快搞掂咗一個啦。OK， 玩翻正題啊！下面呢個2v2，繼續測試一下我嘅運氣。繼續測試下我嘅運氣，咁就最大啲嘅地圖會好啲嘅，多啲時間俾你碌武器。Yes， 呢個西區好似係最大嘅地圖嚟噶啦。哇！呢一個咩嚟噶？瞄準掣有咩用啊？哦，呢一個應該又係管理員武器。我唔知佢有咩。我50隻傷害喎爆頭，呢個 C4 I don't know。哇！嚇佢做咩殺我㗎？佢冇話佢用咩武器喎？掛機佬 ，Hello 掛機佬，傻傻地嘅佢。唔知咩事。哇 offline 咗 ，yes 2v1啊！雖然嗰個係100幾 level， 冇事都唔需要冇事都。RPG 錘仔啊！Hello， 我知道你有護盾啊，但係你唔防我 RPG 噶嘛？輕輕鬆鬆俾個能量步槍我 ，Salty 啊，都好嘅，用翻自己原有嘅武器。Yes， 地雷，呢個地雷咧好實用，見到你啦，見到你就出翻嚟啦。哇！槍刃 ，yes， 槍刃爆頭55滴血。我嘅隊友都幾勁喎。又係呢個，我唔需要再用到呢個。防爆護盾，我唔需要防爆喎，而家冇嘢。哇！呢一個。了不起啊 ！Hello 人呢？唔好同我玩躲貓貓喎，我嘅隊友已經好唔耐煩。人呢？你唔好同我玩躲貓貓喎。Hello，where are you？ 你掛機都冇用㗎。Hello sir。Oh, I see you。嘟嘟嘟，4比0輕鬆攞下。敵手都好嘅，爆頭40㗎。哇！你攞呢個管理員藥水做咩？Yo-ho，let's go！ 佢攞個管理員藥水掉喎，今次玩大啲嘅3v3，咁咪有多啲唔同嘅武器。
今次大十字路口 ，please 大十字路口 ，please I need it。十字路口，點解你哋唔揀大十字路口呢？章魚頭 ，assault rifle 我唔想用呢啲我嘅武器啊，我想用啲課金武器得唔得啊？有一個咁好嘅機會，我唔識用呢個武器喎，咩嚟㗎？啊！呢一個好，點解會生成喺呢一個位嘅？喲，彈我起身，砍你！自滅火可以衝刺啊嘛？哇！砍死咗人喎 ！Oh my god！ 跳板。我唔識用啊，救命！又係隻手，我想用啲課金武器啊 ，please。Yes， 喺邊啊 ？Wait， 喺邊呢人？哇 ！mini gun， 我話個邊個掉個煙霧彈啊？我點樣出嚟㗎？射你！我見到個人喺上面啦，射你！佢會冷卻。人呢，可唔可以俾一個好啲嘅機會我使用一下嘅？係你啦！哇！Oh my god！ 喂，你做咩唔同我講有個人喺下面？我嘅隊友唔好死啊！唔好死！Oh my god! What am I doing? I'm so dumb. Oh my god! 哇！呢個3連發嘅好廢。Grenade launcher, yes， 好多課金武器啊，課金自由啊。Hello, do you see I'm here? I'm here. Do you see it? I'm here. 一個冇中到。I'm here. I'm here. Or can you see me? Yes. 3v2輕鬆啊！轉頭 ，Oh my god！ 喺個地圖冇嘢可以飛喎。我嘅隊友 ，Yes，mini gun，I love it。長矛 ，Oh my god！ 長矛冇用啊，我留一支夠啊。I see you。哇！瘋狂射擊。哦！亂咁射死佢啊 ！mini gun 嘅好處就係可以亂咁射。Yes， 外殼槍 Ray gun 啊！手榴彈炸彈跳咗只可以。人呢？佢好似飛咗落去咁喎。哇！我哋個隊友可唔可以唔好喺度浪費啲子彈？呢啲係我嘅資源嚟嘅。Yes，flare gun。
Yes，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我覺得呢一個遊戲嘅模式咧係好好玩嘅，即係咧可以測試一下你嘅運氣，同埋可以體驗到唔同嘅課金武器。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拜拜。